水跑像一流船，在雨夜里摇呀摇。我的花的叶在我心里飘呀飘，让我的歌声飘来飘去，吹开了一场梦。让我的憧憬随浪流水，我感伤的情书不亮呀，你为什么爱就默默无言？今日係11月10號，我哋好光榮、好榮幸林明姐同埋 Brian 喺加拿大嚟到，美珠姐、金祖姐、蔡玉姐喺美國嚟到，我喺澳洲嚟到彭愛玲，我哋好多謝你哋抽出你哋寶貴嘅時間嚟參加我哋今次好簡單嘅聚會。阿索同埋阿 Kevin 都喺澳洲嚟嘅，咁我哋呢8位係好誠心嘅，多謝你哋抽出你哋嘅時間嚟參加今次嘅聚會。雖然呢個聚會係決定得好急，同埋啲食物希望你哋大家食得開心，唔係好咩貴重，抑或係幾即係酒味水薄咁樣，希望你哋食得開心，飲得開心。我哋有一個愉快嘅聚會，好多謝大家。親愛嘅姊妹們，大家好！今日好非常開心，見到各位個個都健在，同埋咁靚嘅笑容，好開心，冇咩講，我最重要係大家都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，希望大家都一樣咁樣健健康康，好嘛？重金邀請，呢個係勁過歌喉，佢叫做唔怕出場。有聲唔怕，唔怕死嘅，唔怕出場，福善醫院嘅大家個好多年唔見㗎，50年咁耐嘅時間，好開心嘅難得，因為係千里迢迢，因為我哋係好有緣分，先能夠今日共聚一堂。因為我代表我哋男嘅姊妹，多謝你哋咁有心咁樣請我哋大家今日咁去聚會。我雖然今日唔係全部都咁齊啊，但係都好開心，好多謝你哋呢幾位喺外國翻嚟嘅朋友，你哋有咁多位喺外國翻嚟，哇都唔忘記我哋班咁耐以前嘅朋友，真係好多謝。好，真係講唔晒我哋嗰個感情係咪？等我哋友誼，希望我哋友誼永遠。祝福大家今日都係大家平平安安，即係身體健康啦，同埋啲美食都食得開心，食得好食啦。嚟同你雙雙兩握手，友誼一場係你我心裏。他朝也定能取手，縱使不能會面，始終也是朋友。大聲啲！起身，我中文比喻，不需見面，心中也知曉，友誼你我心裏。縱使這樣暫別，他朝也定能取手。始終也是朋友，遠有萬里山，隔咗兩地遙，不需見面，心中也知曉，友誼是改不了。你睇邊個冇唱㗎？今晚餐係佢。兩個選擇，頭先邊個唔唱？嗰個今晚嘅晚餐係佢，邊個頭先最大聲嗰個？今晚晚餐歌。喂，我老總講啊，你響喎。今晚晚餐係你嘅。靜望落葉，蕩向清溪之中早飄遠。過去，多少次心願。今天，隨着雲煙漸遠，聽鳥語，靜望雨絲飄斷，悄悄的風，贈我衷心祝福一串。
着雨，染濕風中的發端。低訴細雨，路遙若困倦，靜靠彎彎小草已清泉。悠悠流傳隨路轉，偶遇山中轉水。一片遠遠漸黃落葉，蕩向清溪之中早飄遠。啊，送你送你，祝福永不斷，輕輕的飄，尋覓無邊路遠，遮那鳥語，路上細天溫暖，拜託清風，奉上衷心，祝福千串。啊，送你送你，祝福永不斷，輕輕的飄，尋覓無邊路遠，遮那鳥語，路上細天溫暖，叮囑清風，奉上衷心，祝福千串。拜託清風，奉上衷心，祝福千串。